大家好，我係尹 Sir。星期五2月6號就係我哋舊上軍屬下小學聯校運動會嘅大日子。我哋田家炳嘅學校一眾嘅田徑隊嘅隊員已經訓練咗好耐，就係等嗰一日去表現自己，同埋表現俾大家睇。咁喺度都要有啲事項係需要提醒翻4至6年級去運動場嘅同學噶噃。咁同學請細心留意清楚，以免到時翻到嚟你唔知道發生咩事有機會係去唔到噶。好，首先時間就係2026年2月6號，即係今個星期五啦。謹記嗱，我哋嘅集合時間係8點鐘，最遲都要8點10分就要翻到嚟噶啦，因為我哋架車一遲咗我哋就唔等同學噶啦。咁如果真係去到最後遲到嘅同學，又冇車送到你去到嗰邊嘅話你就只可以喺學校嗰度自己去溫習，我哋都會有老師睇住噶。好啦，咁我哋大約放學嘅時間應該就係翻到嚟學校就係大約下晝嘅4點45分。咁我哋就會喺嗰邊就學習去點樣去欣賞啲賽事啦，同埋去享受我哋運動會嘅樂趣。咁緊記咯，同學仔一定要着呢個冬季嘅運動服，同埋當日都可能大風嘅喎，咁所以記緊都要帶翻件運動嘅外套。喺度可以睇一睇啦，嗱，呢個就係我哋嘅座位嘅表。咁當然啦，同學仔唔使特別害怕嘅。咁到時老師都會帶你去到呢個指定嘅位置坐好。咁謹記一啲規矩，究竟喺看台裏面我哋有乜嘢去遵守呢？咁一陣間我尹 Sir 都會一一講到嘅。全部同學仔咁記住啦，嗱，一定要帶呢個叫做水樽，OK，帶水樽去啊，因為我哋當日消息部係未必開㗎，同埋我哋係唔可以喺運動場裏面購買呢個水啦，同埋嘢食嘅。咁所以同學仔你亦都要帶少少乾糧嗱，千祈係要帶啲可以係醫到肚嘅，係啦，就唔好帶零食啦。記住我哋今日唔係去旅行啊，係啦，咁就嗰啲薯片啊、糖啊嗰啲我哋盡量就唔帶啦，反而帶下啲蛋糕仔、麵包同埋餅乾。咁我哋午膳都係學到同學仔都訂咗飯嘅，咁記得一定要帶餐具啊！如果唔係到時你就淨係可能有機會揾手食㗎啦吓。咁所以唔該記緊，一定要帶餐具。好啦，另外咁嗰個運動場嘅位置就比較會曬啲嘅，係啦，咁就特別係朝頭早嘅時候，咁所以同學仔你亦都可以準備定一啲帽啦，或者防曬嘅用品。咁同埋當日其實有機會同學仔可能喺打氣嘅過程之中我哋都好熱血啦，咁所以亦都會有流汗嘅喎，咁所以你都要帶呢個毛巾去抹汗啦。第六點，嗱，同學仔去洗手間嘅時候記緊一定要問準呢個張 Sir 嘅批准啦，或者係封紀嘅喎。咁我哋都會登記翻啲同學仔去咗幾耐，以免同學仔太過耐嘅時候，你就影響咗其他同學仔去洗手間嘅機會㗎啦。咁另外啦，嗱，當日我哋都會有6間其他救世軍嘅小學，即係加埋我哋啦，就有6間啦。咁所以見到其他學校嘅同學，我哋記住，我哋今次係交流嘅活動，咁所以你哋都要點啊？保持禮貌啦，對老師嘅態度啊，對人哋學校嘅學生嘅態度啊，就算打氣都好，我哋都係支持自己嘅學校嘅同學仔，就唔會去對其他學校嘅同學仔去做出一啲不禮貌嘅行為嘅喎。緊記啊！好，去到第8點啦，咁除咗支持我哋田小運動員下晝就會有呢個師生呢個老師接力賽啊，咁到時你又可以留意下有咩老師會落場去參加呢個4×100米，大家又可以同佢哋一齊打打氣。去到最後2點啦，嗱，第一樣就好緊要啦，第一就係要保持翻呢個場地清潔啊，特別係食完飯之後幫忙幫運上手，可以清潔翻你哋看台嘅垃圾啊。咁傳飯嘅時候謹記傳飯嘅時候要坐定定，一個飯盒傳一個飯盒，咁就以免倒瀉呢個飯啦。咁另外啦，因為場地比賽嘅場地好多人啦，咁如果你喺度跑或者係唔小心行好容易就會受傷㗎咯喎。咁所以喺度呢度有10個 tips，請同學仔好好咁記得啦。